Lady and gentlemen，以下呢個視頻呢係一個夫乸喺市場買完菜翻出嚟，準備翻屋企煮翻俾老公呀。點知佢台摩托車呢褪極都褪唔出。呢個視頻啊，真係笑到你上邊嘔白泡，下邊屙爛屎啊！呢個監控視頻係3分鐘，但係呢，其實我哋工作人員呢將呢個播放視頻調到最快，所以呢，呢個夫乸仔推台摩托車係足足推咗3個鐘先推出嚟嘅，仆街啦呢次！好啦，我哋即刻去片。經過一番折磨之後，佢終於發現後邊有台摩托車爛到佢出唔到，將台摩托車推去前邊，可以出到啦，褪啦，向右得㗎。點解你又落車做乜嘢啊？你又推台摩托車不出嚟托塵咩？你識飛啊？更加你過唔到，係啦，推翻前啦，跟住將個車頭打直，完全可以出到嘅，出啦！你仲擺個車頭做乜嘢啊？出啦，快啲出啦！淨有污鼠嚟㗎，你擺去嗰邊托塵咩？點出到啊？唉，真係冇晒你符啊！你將個車頭打優咪完全可以出到咯，你又落車做乜嘢？又將台摩托車推開來？你剛才試過噶啦，仲搞咁嘅嘢，推咗埋去啦，係啦，你而家完全可以出到嘅，咁闊個窿你都出唔到，你傻嘅咩？你擺喺嗰邊托塵咩？你玩嚟玩去都咁玩，真係玩死人啫！你動下個腦先得㗎，你咁搞法，你老公餓死都未有份入喎。好啦，佢又將後邊嗰台摩托車推開，而家呢嗰個窿呢，好似龍門咁大㗎啦。踢足球啊，眯埋眼都踢得入㗎啦。睇睇你褪唔褪得出先，冇擺去嗰邊啦，擺優啊！你個車頭冇成日擺嚟擺去啦，叫你耍太極咩？又落車托塵咩？你又將台摩托車推翻原位，你真係廚貨屁啫，靚女！你咁搞法，你冇成日將台摩托車擺去嗰邊先得㗎，你同嗰邊個台摩托車有親戚㗎咩？真係唔夠你諗啊！佢又落車喎，又將台摩托車推開來，真係屌你唔死，我真想一巴刮死你咁家鏟啊！真係冇晒你符啊！我依家見到你咁樣啊，我真係好想唱歌啊！我左拜右拜三拜四拜到你隻褲牙仆晒街，好啦，佢又落車啦，又將後邊台摩托車推開，睇睇你仲出唔出到？出唔到你聽死啊！我同你講，嚟啊，出啦！拜優啦，出啦！你成日向前向後咁托塵咩？叫你磨豆腐咩？你識得擺先得㗎，你早應該落車啦，而家先落車。好啦，佢又將側邊嗰台摩托車擺翻正，好啦，出到啦！喂，你又將台摩托車推翻入嚟做乜嘢啊？原來佢將人哋台摩托車擺翻正，然後再出過，出啦！仆街啦，翻入嚟又出唔到啊，碌柒啦呢次，咁你點死啊？你出咗就冇翻入嚟啦。你咁搞法真係頭都暈喎，真係唔夠你諗啊！好啦，佢又將有台摩托車擺翻埋去先，好，出啦，走啦，冇理啦，走啦，好，得咗。更多粵語視頻請搜索微信公眾號廣州樂翻天。